古埃及文明一直都係充滿神秘色彩，今日我哋就嚟一齊探索呢個神秘國度啦。Manetho 曼菲斯傳奇係一款重策桌遊，玩家經歷3個時代、3個季節，一齊幫法老王打工，配合古埃及元素，配件又立體又有代入感。呢個遊戲牽涉到 worker placement、收集資源同埋跑任務機制，玩家之間互相制衡，同時又可以平衡到互相發展，都幾有趣啊！每人每回合有3個學徒行動，可以派學徒到生命之家獲得3個食物作獎勵，或者進行專精訓練。喺往後嘅回合，隨住聖甲蟲移動，發動更高級嘅配套技能。但係如果已經有其他學徒喺度呢，就要付出食物之後先可以進入噶啦。你亦都可以喺主版圖嗰度拎行動卡寫板翻去自己嘅個人版圖，而進行後續回合嘅行動。關於資源系統，主要係有食物同埋信仰，用資源去換取相對應嘅行動，或者捲起沙草紙，以推進心臟同埋羽毛接合。呢個呢係古埃及王者進入永恆樂土嘅儀式之一，都幾貼題啊！嚟到跑分任務部分，每個任務都可以獲得聲望，即係遊戲得分啊！分為5個主要嘅部分，建立大金字塔或者皇后金字塔，先要得到古夫許可，再移動石灰岩獲得相對應嘅收穫。完成咗木乃伊防腐風棺工序呢，喺墓區進行喪禮儀式，亦都可以得到獎勵。叫祭司去神廟同埋方尖碑做嘢，成功攞咗手工藝品，再去神殿獻祭品，推進寶珠執行神使行動。再唔係呢，就喺尼羅河推進船隻拎食物，或者到城市做貿易合約，建造獅身人面像擺放機咗嘅話呢，就可以得到相對應嘅獎勵噶啦。香港人咁中意翻工，估唔到搬到嚟桌遊世界都係繼續同法老王打工啊！個人覺得呢個桌遊喺遊戲當中令你沉浸式咁體驗一下古埃及文化，都幾得意啊！整體遊戲雖然睇落去好複雜啊，但其實都幾容易上手嘅，而且每次 set game 嗰陣都係 random 咁樣設置唔同嘅配搭，令到遊戲嘅重玩性極高啊！成班 friend 聚埋一齊邊傾偈邊玩都幾充實啦，你都買嚟一齊玩下啦！